好舒服啊！早晨啊，各位 ，Good morning！我哋就嚟到緬甸嘅一個大清早啦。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咧都發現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喎。係乜嘢啊？芝麻？就係呢度咧，所有嘅地方都好乾淨嘅。係啊，無論係大街小巷咧，都非常之乾淨嘅。正所謂人傑地靈，咁會唔會因為係地傑而人靈咧？好啦，一於起程出發，去一座好有特色嘅 Pagoda。你哋有冇睇到啊？呢度咧啲車全部都坐滿人，企滿人添啊！連車頂都坐滿人，原來係呢度嘅公共交通工具嚟㗎。話咁快就差唔多到啦喎！咦？你哋聽唔聽到咩聲啊？咦？原來呢架係校巴嚟㗎喎！喂，同學小心啲啊！究竟呢架車可以坐到幾多人呢？嚇？樓上仲有個靚位留翻俾你啊，同學。嘿，接得好。Thank you， bye。每日呢一度咧都有好多嘅同學仔咧嚟呢一度嘅。點解呢度咁出名嘅？梗係啦，我哋後邊睇到咧呢一個 Pagoda 咧，即係話咧呢一個好特別金色嘅呢一個地方咧，呢個聖壇咧，聽講話咧有好多人相信已經有2000年嘅歷史㗎啦。唔單止係咁樣樣啊，而且咧仲係咧相信呢度嘅人咧一路唔停咁將啲金箔鋪上去。你知唔知對金箔有幾厚啊？好厚。你講得好啱。原來咧經過咁多年，啲金箔啊有6寸厚啊！哇！你話係咪好犀利咧？我哋而家去掘金啦。唔係我嚟掘㗎，不過我哋一齊可以去欣賞下呢一個咁有歷史價值，又喺呢度咁特別嘅一個地方啦。曼德勒有咁多佛寺，如果只能揀一間參觀，當地人一定會推介呢一度馬哈木尼佛寺，因為呢度最香火鼎盛啊！今日大家好彩啦，啱啱有一隊車隊嚟到，跟住大家咧都排好隊等住入佛寺。我又點可以執輸呢？哇！呢度排咩隊啊？係咪選美啊？好似係喎，個個都好靚喎，無論係男男女女，全部都化晒妝喎。姐姐，佢唔睬我喎。行啊！我哋要。我問清楚啦，原來係一班小朋友一陣間要進行出家儀式。哇！嗱，我哋去 shopping 啊，呢度好得意嘅嚟。乜唔係入廟拜神咩？點解變咗 shopping 㗎？有遊客嘅地方就有嘢賣㗎啦。Hi, hello. Can I have a look at this? What is this for? 呢個嚟點用㗎？係。我嚟做咩啊？咁樣你撳啊。OK。撳。哇！我好靚仔啊！1，哇！我好靚仔啊！2，哇！我好靚仔啊！唔係咁用㗎。Harry 哥哥，我細個就睇你㗎啦，2249。好多隻香蕉啊！2250，6寸真金大佛，2000年歷史，即刻一齊見證。哇！呢度就係主殿啦，睇下入邊有好多人將啲金箔咧貼上去個大佛身上邊，希望得到庇佑喎。不過你有冇發現一個好特別嘅現象呢？點解呢啲媽媽咁大喺晒出邊嘅？呢度咧非常之特別嘅習俗嘅，所有咧啲女士咧全部要留晒喺出邊，淨係男士咧先至可以將啲金箔一塊一塊咁黐上個金佛度嘅咋。女仔冇得玩㗎？係啊，呢度嘅傳統嚟嘅。我希望咧好快脆咧就會改變㗎啦。我哋走嘅時候，呢班小朋友又啱啱完成咗出家儀式喎，佢哋展開咗人生新嘅一頁啦，應該對未來充滿希望啫。